神經啊！我都搞佢唔掂，你快啲上去睇下佢啦。哎呀呀呀！如啱個消佛，叫聲我乖侄。正上天公廟手衝墨漆，關公睇我話敗得，統統拉正即刻要落案，主審判如來佛。撞板冇窒，最多揾錢罰。紅底一張卒之搞掂咗，仙女中意我係事乜？你煮多咗鬧鴛鴦吔滿飯，逼分開冇力呀！文順，你做乜啊？文順。睇乜講？你個心黑過墨咩話？自私乜都要拗頸爭第一，仙女想嫁你話未得，婚姻搞彎死咗要賴你，打魔鬼釘十八。老爺，我睇你都係要認下低威，去向嗰個李巨豪解釋下，等佢哋兩個結婚啦。我陪埋你去啊！好啦，大媽，你鎖咗上樓上先，你小心啲啊！6代傳落嚟噶啦。哦。喂，你哋大家睇住阿文進啊！阿爺。